啱啱測完呢個字 Momo version 1，唔好俾佢停，繼續落嚟，我哋就要測呢個 Molly John Burgerman。哇！爆咗好多 bubble wrapper， 今次應該係唔會裂啩個盒。今次拎到嘅盒就有少少係曲咗嘅，可能佢頭先入邊個盒入邊係擠好多嗰個 bubble wrapper， 咁我就撳扁少少，但係嗰個盒嘅情況係唔會太過差。今次呢個 Mega Space Molly 咧，佢就係特別版嚟㗎啦，咁樣佢就 special design by 呢個 John Burgerman 嘅 artist 嘅，佢嘅盒係咁樣，後邊就咁樣，依家嚟拆箱。今次呢一個系列咧，係可以講係我睇到咁多隻 Molly Space 係一眼睇落去就已經一見鍾情㗎喇，因為我覺得佢真係好得意。一打開就係可以睇到佢嘅身份證啦。睇下佢嘅 envelope 先，都係黑色嘅，就係佢係咁樣嘅卡，後邊就係 Mega Space Molly John Burgerman。哦，仲有一張。仲有一張係佢嘅說明書嚟嘅，呢個係教你點樣 scan 佢嘅原裝啦。重點嚟啦，全部係有4個貼紙。呢個係佢嘅嗰個毛毛嘅3粒毛毛 magnetic 嘅，佢嘅槍仔，同埋睇下個主角先，同埋一打嘅 silica gel 俾咁多包。OK， 呢個 pack 入邊。下底有個膠紙，哇，好靚！哇，呢個係咁樣嘅，哇，好得意啊！好中意，好中意。另外一邊比較易掹啲，打開埋佢嘅槍，哇！佢嘅槍嘅顏色好靚，好鮮豔啊，係哋 match 到好靚嗰個 colour。打開先。好得意！今次呢一隻 Mega Space Molly 係我第3隻噶啦，咁樣就呢一隻真係好靚，真係好靚，我真係好中意。睇下佢嘅面，咁佢嘅眼啦，佢眼嘅 colour 就係黑底，帶埋有3個圓圈啦，粉紅黃同埋藍色嘅，佢就俾我感覺好似嗰個宇宙嘅 effect 咁樣啦。鼻哥就有。好似扮呢兔仔嘅鼻哥啦，鼻哥一點係藍色，同埋佢嘅嘟嘴。咁樣佢嘅呢度係有帶住一個 scarf 嘅，個 scarf 係可以除開嘅，
個 scarf 係咁樣毛毛嘅 scarf， 咁樣睇埋佢嘅身體入邊就有創作人就擠咗好多呢啲好毛毛 fluffy 嘅波仔喺入邊嘅，但係就唔知有幾多粒啦。咁樣成個 combination 嘅 colour 係一個好 colourful 嘅 design 啦，咁係好靚嘅。咁我去數，佢嘅聲係好好聽嘅，好大聲。同埋個腳啦，個鞋都係毛毛嘅粉紅色配搭呢個紅色，下低就寫住 John Burgerman。佢支槍。佢支槍係啱啱好嘅，睇下後邊先。後邊就有帶住兩個上去星球外呢啲氧氣筒啊嘛，呢個氧氣筒入邊都係有幾隻嗰個球嘅球仔 fluffy 嘅球仔，咁啊後邊就都好鮮豔啊！打開埋去嘅。呢個波仔，個波仔就係有magnet嘅，咁我就黐住喺佢嘅一齊咁樣擠起咗。佢就係可以黐旁邊嘅啫，上高係冇magnet嘅，咁樣邊皮就有magnet啦。上高係冇嘅。咁我呢個我試下可以黐後邊冇，後邊係唔得嘅，因為如果係買1000% 嗰隻咧，喺後邊都可以黐嘅。咁啊後邊係冇 magnet， 400% 就係可以黐佢嘅槍呢度啦。佢嘅 magnet係唔會講10分之實，因為輕輕咁樣佢就甩噶啦。咁你哋就要小心啲啦，冚翻我。哇，成隻真係好靚啊！其實呢隻係狗仔定係兔仔嚟嘅咧？我懷疑呢個，我唔知係兔仔定係狗仔嘅，又好似兔仔，又好似狗仔咁樣。哇，好可愛啊！咁其實我真係好中意任何毛毛嘅嘢，好似 Burberry 我都係會特別去揀比較毛毛嘅 series 啊。咁樣 Molly Space 咧，佢就比較少我睇到有毛毛。仲有一隻應該係嗰個 Panda 嘅，再之前我就冇乜去留意啦。但係今次呢個真係好吸引我，一 launch 我就決定咗我係要收藏呢一隻噶啦。呢個係如果係開晒佢嘅開到最盡，佢嘅帽係咁咯，你係可以睇到佢嘅頭髮係藍色嘅。咁大家覺得呢個係點樣咧？中唔中意咧？呢一隻會成為我人生之中最中意嘅 Molly Space 啦。如果係有budget嘅話，我都好想收集嗰個1000%，因為 because 1000% 嗰個實在太貴啦，所以收集細隻嘅我都覺得係好值得收藏嘅。同埋呢一隻係限量版 for 某啲國家嘅啫，聽講某啲國家咧佢係冇出呢個版本嘅，咁我好彩Malaysia係有啦，咁我就我都好鼓勵，如果你係中意呢個 Molly 嘅咧，你就真係可以去收藏呢一隻啦。咁OK，今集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啦，咁我哋下一集再見，拜拜。